喺我面前又有另外一種竹節蟲，佢嘅擬態真係非常之特別。我唔講啦，大家肯定以為係支枯枝啦。真係好得意，好得意啊！其實我好中意竹節蟲嘅，就因為佢第一佢好難見到啦，見到佢會好開心啦。另外一個就係佢嘅擬態實在令人太欣賞。拍到佢嘅頭部啦！呢種係巨竹節蟲嘅幼體啊，係啊，仲係 BB 狀態。如果大嘅時候真係好大，佢依家都已經有10幾公分啦。我哋離遠啲望下，難聞啦，差啲踩到啊！的確係有蛇出沒啦。OK 啦，翻咗去啦，翻咗去啦。今日我哋探月自然嘅小熊幫我去做攝影師，見唔見呢度有咩昆蟲啊？係咪又話好擬態啊？冇錯，又係竹節蟲。不過呢條咧就比較肥美啊，好粗啊！見到佢喐啦，喂，輕輕攞落嚟啊！有冇夾你手啊？有啊，夾我手啊！佢係一種巨竹節蟲啊，但係佢依家仲係一個幼年期啦，但係都可以望到佢睇我隻手嘅比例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大。咁你可以想而知佢嘅成蟲有幾大咧？佢叫做巨竹節蟲啊嘛，肯定好巨大嘅。但係今晚問佢好唔好揾到佢嘅成體咧？呢隻只係佢哋嘅 BB 嚟嘅啫。哇，都已經好粗好大條，你睇喺個手係會掙扎啦，想翻去咯。但喺樹枝上邊咧，佢就會唔喐啦，扮樹枝啦。放翻上去先，睇佢點樣扮樹枝。勾住，佢中意你隻手啊！勾住，扮樹枝，即刻唔喐啦。